好多嚟自外省嘅朋友們對廣東人嘅構成及起源知之甚少，佢哋或許會好奇，秦漢時期嘅廣東被稱為百越之地，係一個少數民族聚居嘅區域。然而，如今喺粵北嘅深山之中，除咗瑤族之外，其餘大部分地區都已經成為漢族嘅聚居地。呢一背後究竟有咩歷史變遷？韶關南雄縣嘅珠璣巷同肇慶封開縣呢兩處相距甚遠嘅地方，都被譽為嶺南文化嘅發源地。呢個竟係可原因。近代史上，廣東人曾經大規模遷徙至外國，並湧現出如孫中山咁樣嘅歷史偉人，以及辛亥革命咁嘅重大歷史事件。呢個背後又蘊藏住點樣嘅故事？今日咁嚟講講廣東人嘅呢啲事情。廣東廣西喺秦朝統一中國之前，被稱為百越，全係刀耕火種嘅少數民族氏族部落。因為有位於廣東同湖南交界處嘅嶺南山脈嘅阻隔，喺戰國時期，即使係離廣東最近嘅楚國現湖南，亦都冇能夠統治百越。秦始皇統一六國之後，誤判咗形勢，派兵南下征服百越。因此造成咗中原地區嘅軍力空虛，以至於陳勝、吳廣起義同埋楚漢雙雄橫掃中原，導致秦朝迅速滅亡。秦朝將領趙佗拒絕回中原平叛，且趁機自立為王，將兩廣地區及現越南北部稱為南越國。趙佗征服百越之後，將行政中心選定喺番禺（現廣州越秀區），因此廣州嘅建成歷史已經有2000幾年。順便講一句，南越國嘅第二位皇帝趙佗嘅孫子趙台嘅陵墓喺上世紀80年代於廣州象崗山處被發現且被完整發掘，出土咗金玉璽、金縷玉衣等眾多國寶級嘅文物。該南越王墓博物館係現今廣州嘅知名歷史文物景點。漢武帝收復南越國之後，將行政中心郡由番禺遷往現兩廣交界處嘅肇慶市封開縣，並將封開縣城嘅一條小河命名為廣府河，寓意漢武帝廣布恩澤。自此，該縣城以東稱為廣東，以西為廣西。封開縣城亦都係400年漢朝時期兩廣地區同中原交往嘅中轉樞紐，因為被稱為廣府文化嘅起源地。三國時期統治兩廣地區嘅東吳政權，又重新將行政中心由封開縣搬回南越國嘅首府番禺，並改名為廣州。自此，廣州一直係廣東嘅行政中心，並冇再變更名字。廣東人由3大群體組成，廣府人佔大多數，分布喺珠三角同埋粵北粵西地區。潮汕人李嘉誠就係呢一人群，分布於粵東南嘅潮汕平原。客家人分布於粵東嘅梅州、惠州。呢3大群體全部係不同時期內地不同地區嘅漢人南遷嘅後代。從西晉八王之亂開始，出現咗史上第一次嘅中原漢人為逃避戰亂而長時間嘅大規模南遷。當時係成個家族、成條村莊喺族長、村長稱之為太公帶領下嘅扶老攜幼式嘅長途南下，因此把當時嘅中原漢語文化習俗全都帶到咗廣東。幾乎所有傳統廣東人嘅家族都有族譜記錄佢哋係嚟自中原何方，幾時遷到廣東嘅。例如前香港特首曾蔭權，佢嘅始祖就係山東嘅曾子，佢族譜就記載咗乜嘢時候由山東南遷到廣東嘅南海縣，到曾蔭權嘅爺爺嘅時候再遷到香港。南遷漢人們翻越嶺南山脈到達粵北韶關南雄縣，都會喺嗰度休養生息。但係南雄畢竟係山區，農業物產遠唔及平原地區豐富，所以佢哋喺嗰度繁衍咗幾代人後，又會繼續沿北江南下，沿西江西進而到達最終嘅遷徙地珠三角、粵西甚至廣西東部嘅平原地區。因此，南雄嘅珠璣巷又被稱為廣東人嘅發源地。好多大嘅姓氏都喺度修建咗太公祠，以緬懷帶領族群南下嘅太公。唐朝建立之後，中原嘅戰亂終於平息，漢人南遷亦都告停止。呢一次漢人嘅史上第一次大規模南遷，到唐末全廣東就只剩低粵北深山上嘅一個瑤族，其餘平原地區全係漢人啦。
因此廣東嘅漢人後來就創造咗一個全新嘅讀音與粵字相同嘅漢字。粵其目的就係要表明而家嘅粵已經完全唔同於古代嘅粵啦。李唐之後，中原不穩定嘅環境使到語言隨之亦都產生咗極大嘅變化。北宋初年嘅時候，中原地區嘅漢語仍然能夠基本保持漢唐語言。當時出版咗中國歷史上第一本官方嘅發音韻律書《廣韻》，全稱大宋重修廣韻，裡面標注嘅文字發音同現今嘅粵語高度吻合。但係之後中原受到西夏、遼、金、元等北方少數民族嘅侵略佔領，漢語開始胡化。到咗南宋時期，中原漢語已經由漢唐漢語、粵語演變為而家嘅客家話啦。而偏於一隅嘅廣東卻係極少戰亂，基本冇受到北方游牧少數民族嘅影響，所以一直保留住漢唐時期嘅語言文化。因此大量嘅唐詩宋詞而家只有用粵語嚟讀，先至能夠符合詩詞基本嘅韻律美啦。以唐代詩人劉禹錫嘅代表作《竹枝詞》為例，楊柳青青江水平，聞郎江上踏歌聲，東邊日出西邊雨，道係無情卻有情。喺粵語裏邊，清平、聲、情均係同一個韻母㗎，讀來完全符合詩詞嘅韻律美。用粵語一讀就能夠體會出詩詞嘅意境啦。但係胡化嘅普通話聲字嘅韻母卻變咗，結果用普通話讀嘅話，第二句完全唔押韻，連詩詞最基本嘅韻律要求都達唔到大煞風景。仲有唐代著名嘅哲理詩王之洹嘅《登九雀樓》，白日依山盡，黃河入海流，欲窮千里目，更上一層樓。喺粵語裏面，樓係同韻母嘅，符合絕句詩詞第二、第四句必須押韻要求。但普通話裏面呢兩個字就又唔同韻啦。南宋之後嘅中原漢語因為音調大為減少，為避免過多嘅同音字而嚴重影響到交流嘅弊端，其解決方案就係增加聲母，即喺原來從冇捲舌音嘅古漢語基礎上，通過巴、z、c、s 三個聲母發捲舌音，而新增加咗 j、ch、sh 呢三個聲母。呢個就係而家嘅普通話有捲舌音嘅由來啦。粵語裏面冇捲舌音，即係唔存在北方地區嘅人，亦都經常搞混淆嘅絲絲、芮絲、芮絲、微絲，所以粵語嘅表達往往能夠比普通話更為清晰明確。接前面嘅歷史講述，到咗南宋之後，中原嘅漢語已經較漢唐嘅時候有明顯區別，音調有所減少。因為北方少數民族入侵而引起嘅長時間戰亂，再次引發咗中原漢人嘅史上第二次大規模南遷廣東。呢一次嘅漢人南遷一直到清朝初年先至結束，因為當時廣東嘅平原地區均已被之前南遷嘅廣府人同埋潮汕人全部佔據，所以呢一次南遷嘅漢人只能夠遷到粵東北與江西、福建交界嘅梅縣山區，並且被稱為客家人，即下居他人地方嘅人。佢哋所講嘅南宋中原漢語就被稱為客家話。後嚟部分客家人又再主動遷逃到台灣，又有部分喺清政府嘅安排下遷逃到原廣府人居住嘅地方。廣府人嘅生活一直安穩，所以語言亦都保留住漢唐時期嘅特徵，但並非一成不變。例如宋朝時廣州嘅海外貿易非常發達，一啲阿拉伯語亦都由此傳入，從而影響到廣府語言嘅詞彙。清朝260年嘅穩定歲月，令到保持咗古漢語9個音調同埋大部分文字發音。現代粵語喺清朝末年徹底形成，同期普通話亦都喺以北京為中心嘅地方形成，但係佢嘅音調只係剩翻4個調啦，咁徹底同北方胡語一致。粵語覆蓋地區廣泛，唔同地區喺口音上會有不同，但差異唔會過大。例如粵北韶關地區嘅人，完全可以同廣西東部嘅人進行粵語交流。基於廣州2000幾年嚟喺廣府地區嘅龍頭地位，
因此公認嘅標準粵語發音係清末民初時期廣州西關地區嘅粵語發音。清朝初期，客家人大量聚集喺粵東北嘅山區，而廣府人居住嘅珠三角以及粵西平原區物產豐富且人口並唔密集。於是喺清朝政府嘅安排下，部分客家人由梅縣、惠州一帶遷往咗珠三角東岸嘅增城、寶安縣，以及粵西嘅肇慶、五邑，即係台山、鶴山、開平、恩平、新會5個縣，現江門市範圍。但遷往粵西地區嘅客家人就完全唔同啦。同埋原居當地嘅廣府人爆發咗長時間嘅暴力衝突。據肇慶、五邑等地嘅地方史記載，清朝中後期發生咗多次廣府人與客家人之間嘅大規模械鬥，往往都係需要政府由廣州派軍隊過去先至能夠平息，史稱土客之爭。土客之爭持續咗幾十年。最終以客家人有啲重新遷回梅縣、惠州一帶，有啲繼續向西遷逃到廣東、廣西交界處，餘下嘅以通婚等形式徹底融入當地廣府人族群而告終。因此現江門、肇慶地區再冇客家人村落咗。表面上睇土客之爭以廣府人勝利結束，但持續咗幾十年嘅械鬥，亦都令到五邑地區嘅廣府年青人對留喺當地感到厭惡。因此到咗清朝晚期，大量嘅五邑青年寧願通過賣豬仔賣身去美國、加拿大做華工修鐵路，於是開啟咗清末廣東人大規模移民海外嘅浪潮。大量廣東華僑嘅形成，令到廣東人嘅視野、思想一下子就國際化、現代化。呢個為之後孫中山先生革命思想嘅誕生，以及辛亥革命嘅發生，打下咗最為堅實嘅基礎。香港開埠之後，因為大量廣府人嘅進入，再加上當時廣州廣府文化嘅絕對龍頭領導地位，令到佢使用嘅漢語迅速變為粵語。港英政府亦都認同廣州西關地區嘅粵語係標準嘅漢語。呢一種局面一直持續到1949年，而後香港同內地嘅人員同文化溝通完全中斷，香港嘅發展逐步超過咗廣州。自此香港嘅語言文化發展亦都係完全獨立自主，唔再受廣州影響。為此，從70年代開始，港英政府推行咗粵語正音運動，即係規定電視、電台以及中小學語文教育嘅發音必須符合標準嘅廣州粵語。隨住香港經濟嘅騰飛，70年代嘅時候，香港曾經向廣東省政府提出引進一批廣東嘅中年婦女去香港做家傭，但係被廣東省拒絕。無奈之下，香港只好向菲律賓、印尼、泰國引入大量嘅菲傭、印傭、泰傭。結果好多香港嘅細路仔出生後學到嘅第一種語言，竟然係菲律賓語、印尼語、泰國語。於是粵語懶音現象喺80年代再次廣泛出現，粵語成咗保留古漢語最好嘅現代漢語，亦都係除普通話之外，唯一擁有完整嘅文字系統嘅漢語，即所有粵語發音均有對應嘅文字，能夠用文字完整咁記錄發音。隨住廣東人走向世界，粵語亦都被帶到咗世界各個角落。而家粵語除咗係香港、澳門嘅官方語言之外，亦都係美國、加拿大嘅第3大語言，澳洲嘅第4大語言。因此，粵語喺海外嘅地位明顯高於普通話。現全世界使用粵語嘅人群超過1億，為此聯合國早已經將粵語定義為語言，而非方言。相信以後廣東人同埋廣東文化嘅發展史，亦都必將繼續推動中國乃至世界嘅發展。